嗱，越叫唔好，你又越想去做，唔知你又係咪呢一種人呢？由當初上帝咧創造咗亞當夏娃啦，就唔俾佢食禁果啦，佢哋偏偏又去食喎。喺歷史上咧，亦都有各種唔同嘅禁書啦，或者喺傳統習俗上咧，亦都有唔同嘅禁忌嗱，甚至乎話咧喺現今嘅社會咧，都有唔同嘅規範啦，同埋制約啦，仲有指引啦，都係咧去限制住我哋人類咧唔好做一啲嘢㗎。嗱，咁你有冇試過犯禁咧？嗱，如果有嘅話咧，其實可能你中咗叫做禁果效應喎。嗱，禁果效應咧，其實講緊兩種心理嚟嘅，一種咧叫逆反心理，另一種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奇心啦。嗱，人類咧會傾向對一啲咧自己唔了解、唔識嘅嘢咧而產生好奇嘅，咁所以每次講到禁忌嘅話咧，你唔知點解咧就特別想嘗試嘅。例如講起八卦咁樣啦，有啲人咧會將呢啲嘢咧包裝成為一個秘密啊，咁因為你唔知嘛，咁所以你就好鬼想知啦，你就會更加好奇、更加想了解發生咩事。嗱，逆反心理咧就係講緊人咧偏向咧係想咧爭取呢個束縛啦，追求自由嘅一個基因，甚至乎係一個本能意識嚟㗎。有好多時候講到明一啲咧，你唔可以做、唔準做嘢咧，或者甚至乎本身你對呢樣嘢冇興趣啦，但因為佢話唔想你做咧，又偏偏就想去做啦。因為呢樣嘢咧加咗個規定之後咧，你作為人類咧係更加有一個挑戰心咧，想去改變呢件事情㗎。咁譬如我哋成日講到話去草地咧就唔好踐踏草地啦，係咪？公園一定有呢個牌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有啲人咧係特登咧就係踩落個草地嗰度㗎。嗱，同埋我哋嘅大腦咧，其實咧就最主要咧係直接處理我哋收到嘅信息㗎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叫大家喂唔好打喊路喎，睇緊片嘅你咧可能覺得咧本身我都諗住打喊路嘅，但係由於有啲聽到呢個信息就叫打喊路咧，你個腦咧可能就因為咁幫你處理咗啦，而直接令你咁去打喊路啦。嗱，咁大家又可以諗下啦，如果有啲規則你唔想人去做嘅話咧，咁又應該點樣講好呢？好，今集咧就講到咁多啦，大家記得 CLS 繼續聽凡哥講多啲咧生理同心理上嘅東西啦。但如果你一直都覺得飽，只不過係書本上嘅知識嘅話咧，就不如等我結合埋藝術一齊顛覆你嘅想像。我哋下集再會 ，peace。